住白雲啊！我哋去邊度？呢度啊，去到再影啊！咁就行過啲小斜路呢，就嚟到呢個三門仔碼頭。都修理咗一排咯，都幾 OK 嘅。咁就 call 咗船家等上船。你睇下 S 先生喺度擰下擰下，佢嗰啲間唔時有呢啲姿態嘅佢。咁就佢好多位上船嘅呢個碼頭，因為有陣時啲船呢，唔知咩船呢，即係譬如喺呢個位度泊咗嘅話呢，冇得上呢，咁呢就會喺其他位度上嘅。係啊，去到排再講。咁就到咗排啦，睇下我哋咩話包牌啊！我哋S 先生喺度 set 緊 cam 啊，因為我嗰個係電話嚟，所以好方便，唔使 set。不過我要開竿先呢，我就帶兩支，一支就係打沉底，一支就係佛仔呢個。等 set 完再錄啊！哇！連咪好大條啊！呢度啲紅友喺度游過游嚟游去唔識。真係好大條喎！喺底下嗰度咧，半截水路一樣嚟樣去。我入重嘅時候咧，佢就走咗去喎；入抌咗落去，佢就上翻嚟喎。
整一條梳咯，唉！食屎泥掹咁 Q 大力嘅。好大力個，開始甩出嚟喎！哇！又中啊！呢條好重咁樣喎，係嘛？你攞呢條嚟夾啦！唉，我啱啱想釣魚嚟，叫人幫人掟。我俾你嘅，唔係我自己撳啊！